亮哥，你真係要向我阿爸阿媽提我哋嘅婚事啊？梗係啦，萬一佢哋唔應承呢？點會呢？嗰日你阿媽見到我啊，一味用手巾抹口水啊！咁係咩意思啊？哦，即係話外母見女婿，口水嗲嗲地咯。亂噏啦你！玲玲啊，你睇湖上嗰兩隻係乜嘢嚟嘅？係兩隻水鴨啦。你搞錯啦，係鴛鴦，唔怪得人哋話識就鴛鴦，唔識就兩樣啦。我唔講啦，你笑人哋嘅。玲玲啊，你睇湖上嗰兩隻係乜嘢嚟嘅？係兩隻水鴨啦。你搞錯啦，係鴛鴦，唔怪得人哋話識就鴛鴦，唔識就兩樣啦。我唔講啦，你笑人哋嘅。